商品房嘅案例分享俾大家足夠多啦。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套別墅嘅落地效果。今一次我哋呢套別墅嘅設計全部用嘅係輕法式嘅設計風格。跟住我鏡頭帶大家睇睇。所謂別墅整個櫃就係高大上，你睇睇呢個櫃又高又大又深，係咪？咁啊儲物性係非常之好噶啦。咁呢一度呢，我哋做咗個開放式嘅設計，可以擺到好多特別嘅收藏品，好多特別嘅家居裝飾品。咁呢，我哋呢啲層板設計全部都係用加厚去設計，睇上去呢一啲都唔單薄下，非常之大氣嘅。咁大嘅餐台隔離點都要翻個餐邊櫃吧？冇錯啦，雖然呢個餐邊櫃係的色唔大隻，但係呢個餐邊櫃好好用吓，上邊全部做咗掩門，可以擺到好多嘢噶吓，入邊擺咗好多層板。咁做下邊呢，同樣係做儲物啊，做擺嘢可以擺到好多嘅。咁呢個台面我哋係用咗一個岩板嘅設計，廚房肯定有個賭台先夠大氣好用嘅。呢個賭台全部係攞石做嘅吓，咁到時呢度呢就裝翻幾個水龍頭喺呢度，就可以咧洗水果啦。呢個廚房呢，同樣係做咗含冰箱啦、烤爐啦、蒸爐啦一體櫃嘅，咁我哋統稱為叫做高櫃。廚房呢度呢，我哋做咗高低級嘅設計啦，炒餸啦、切嘢響呢度啦，洗菜洗嘢響呢一度啦。話呢個廚房已經係足夠好用嘅。車庫入嚟呢度就係一個鞋櫃啦，大家有冇見過可以擺多幾對嘅鞋啊？冇錯啦，呢個鞋櫃就可以實現咗啦，包括呢啲開放式嘅鞋櫃啦，下邊可以鏤空擺個拖鞋啦，包括呢度嘅掩門入邊密密質質嘅層板，可以全部擺咗好多嘅鞋嘅，大家可以睇睇，一年四季男女老少所有嘅鞋全部往入邊去塞都冇問題。大家睇到呢張茶台就知道呢個空間攞嚟做乜嘢噶啦，冇錯啦，呢個就係業主嘅會客區域。呢張茶台嘅背後就做咗一個大嘅儲物櫃吓，又可以稱為茶櫃吓。咁咧業主咧就好中意飲茶嘅，好多朋友嘅，做生意啊嘛，係咪？咁咧呢度咧我哋就做咗一個半藥引嘅門板啦，呢一度就做咗個開放式嘅一個開放格吓，攞嚟擺啲茶葉啊之類啲咁嘅珍藏品啊之類啦。再到呢一邊咧，整咗一個大嘅一個又係儲物類型嘅櫃嚟噶啦。業主咧就有陣時同朋友啊、三五知己喺呢度飲酒啊、品酒啊、笑談人生啊，就非常之正啦。呢個空間仲有一樣嘢更加正嘅就係坐響呢一度望正對面，冇錯啦，就係一個投影儀啦。大家覺得咁樣嘅設計係咪好想要呢？我背後呢個空間呢，就係大人攞嚟飲茶傾偈啦、品酒啦，或者係傾生意啦，係咪？咁小朋友嚟到點算啦？冇錯啦，就入嚟呢個房間呢一度，約上你嘅小伙伴嚟呢度打機啊，係咪？又或者係交流一下學習啦，咁樣就大人小朋友都開心。好睇又卡哇伊嘅衣櫃上線。冇錯啦，呢個衣櫃就係業主幫佢嘅小朋友特身量做嘅一個衣櫃啦。下半身全部係設計櫃桶擺嘢，顏色都唔一樣嘅點配。上身全部係攞嚟疊衫啦、掛衫啦設計嘅，同樣加裝咗燈帶。好啦，閂翻門之後呢，呢面牆好似一個風景線一樣吓，呢個用咗個大嘅拉手。又可以攞嚟做裝飾，又可以攞嚟開門做拉手設計，咁樣嘅衣櫃你中意嗎？再度俾大家睇下咩叫巨型嘅衣櫃吓，呢個就係個巨型嘅衣櫃啦，2、4、6、8，足足做咗8隻門嘅大衣櫃。我哋嘅設計門把手，我哋都係做咗一個牛角拉手嘅設計嘅吓，非常之簡潔大方。再到呢一邊呢，我哋同樣係做咗幾個大櫃桶嘅，大家睇翻我哋嘅櫃桶係非常之實淨大個吓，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呢個書台我哋嘅背後呢度呢係直接接觸我哋嘅藝術漆油漆做嘅一個點綴嘅設計。再到上層呢一度呢，我哋係做咗一個穿插式嘅門嘅，大家睇睇，哇！我可以成個空間打得好開嘅，因為呢一個位置呢，我哋係攞嚟放嗰一部空調嘅，所以我哋開空調嘅時候就要將呢兩隻門完全打開下。唔開空調嘅時候，我呢兩隻門可以閂翻落嚟嘅。睇翻我一個小插件嘅示範，就知道個效果啦，好嘛？大嘅衣帽間、卡哇伊嘅衣櫃都俾大家展示咗啦。呢間房帶大家睇嘅呢，就係一個書櫃、衣櫃組合嘅一個櫃啦。
咁呢張書台我哋設計得比較闊落、比較大嘅，小朋友喺度寫字啊，係非常之舒服嘅。兩邊我哋做咗一個圓弧圓角設計嚇，唔會冚親人。咁呢一邊咧，下邊呢一度咧，我哋就同傳統嘅設計唔一樣。我哋今一次咧就做咗個門呢度，做咗兩個大圓形。咁呢一邊咧，我哋做咗一個入邊加裝咗燈帶嘅一個書櫃嚇。門板我哋同樣係做咗一個半隱嘅長虹玻璃門啦。呢邊做咗幾個大櫃桶，可以擺到好多嘢。你睇我哋啲櫃桶幾大啊，材料好堅好實淨。入門呢個位置咧，我哋做咗一個大嘅圓弧，大家可以睇睇我哋嘅圓弧工藝，效果係非常之靚嘅。呢個書櫃嘅設計呢，比較大氣，好用，擺到好多啲書本啊、生意經啊、裝飾品啊、吉祥品啊、收藏品嘅。下邊呢，我哋就做咗掩門設計，上邊呢，我哋就分佈咗每一層，而且我哋嘅玻璃門做咗一個長虹玻璃嘅設計。呢個書櫃嘅中間搬落去擺翻啲特別嘅收藏品啊、裝飾品啊，或者係有意義嘅書本啊，佢就會擺喺呢一度作為一個裝飾盒。咁呢就做個大嘅拱門。設計佢呢個櫃呢，唔會話好似普普通通啊、密密質質咁嘅感覺嘅。然之後我哋呢個書櫃同樣係設計咗燈帶設計，開燈係咁嘅效果，關燈就係咁樣噶啦。大家屋企嘅浴室櫃係點嘅樣嘅呢？有冇諗過浴室櫃都可以做到咁高檔呢？睇睇我哋嘅落地效果。我哋呢個門呢，全部係用咗一個法式嘅黑色嘅門板去做嘅一個效果，再加配一個金色嘅拉手。咁呢成個效果出嚟嘅係非常之高級嘅。你心目中嘅輕髮同現在落地嘅呢一套輕髮有乜嘢區別？呢個衣櫃嘅櫃門呢，我哋係以簡約簡單為主，再點綴咗呢一個金色嘅拉手，佢嘅效果係非常之襯嘅嚇。再到呢一度，我哋做咗一個玻璃門，打開門佢就會着燈，閂翻門佢就會熄燈，就係呢個效果啦。呢一邊呢，我哋點綴咗呢一個深色調嘅櫃體，再背後呢度再做翻呢個格柵點綴，呢一度再做翻個法式嘅造型門。呢邊同樣一樣係個玻璃門嚇，打開門佢一樣係同樣係着燈嘅，閂翻門佢同樣係熄燈嘅。再到呢一邊，我哋做咗兩個大嘅開放格嘅，專門攞嚟放女主人嘅化妝品、首飾，全部有晒呢度，呢度全部做開放，加翻個燈帶嘅效果係非常之靚嘅。呢張台呢，我哋都係做咗一個簡單嘅設計，用翻我哋一個白色嘅拉手去點綴一個簡潔嘅抽面。所謂衣帽間肯定要中島台先似樣嘅，係咪？咁我哋呢度呢，同樣係配咗一個中島台。呢個島台呢，所有嘅抽面設計外邊造型全部係以白色為主嘅。呢個衣帽間大家中唔中意啊？如果中意嘅，有需要全屋訂製嘅，搵蓮姐我。